復生不忘助他人，我係得翻條命翻嚟，自己可以生存到。我要感激捐肝俾我個人，希望將呢個感覺就幫翻第二啲人。我叫做黃志剛，咁60幾歲啦，今年就主要嚟講咧，我係做咗一個肝臟移植嘅手術嘅。其實我早期2000年初嗰時都已經知㗎啦。咁喺2006年嘅時候咧，我就做咗一個割膽嘅手術。咁割膽嘅時候咧，個醫生咧就發覺我個肝咧就有輕微硬化。咁佢同我講咗，因為對我本身嚟講，平常嘅生活咧冇乜影響，咩事都冇。咁只不過係因為知道係帶菌嘅，我同屋企食飯啊，成嗰啲咧我就會用公筷啦。然後跟住咧到去2022年初啦，我係斷咗我個膊頭嘅韌帶。斷咗韌帶之後咧，我想駁翻佢咧，繼續做運動嘅話，條韌帶斷咗好麻煩。去做呢個駁翻個韌帶嘅手術啦。喺呢個手術之前需要麻醉啊，佢要驗身嘅。驗咗身之後咧，個醫生就同我講，佢話韌帶可以遲啲做。但係咧驗到你啲血有啲問題，refer 咗我去做呢個泌尿科度咧，就 check 下個肝，就停啲逼啦，發覺原來肝嗰度咧係有3粒癌細胞喺處。起初即係盡量希望做切割啦，但係醫生話個肝功能比較差啲，係做唔到。然後咧又化療呢個電療啊，就同埋呢個咁嘅免疫治療啊。個醫生好好嘅，幫我做去試。最後直接把藥。但係個中途嘅過程咧都係根治唔到。佢控制到個癌細胞嘅時候咧，個肝功能就差。佢減藥咧，個肝功能咧就好翻啲。即係上落啦咁樣。唔係長久計啦。收尾有啲醫生咧就同我講咧，就話你其實要面對一個肝移植嘅手術應該。喺呢個療程之中咧，其實我最感謝嘅咧係除咗醫生之外咧，屋企人。我深刻到體會到咧，佢哋係好緊張我。你都問啲醫生就知㗎啦。佢哋話：喂，成家人嚟嘅，次次都我感覺上咧就好溫馨同埋好 supportive，好支持住我嘅。而佢哋做嗰啲嘢咧，令到我好窩心。我去做呢個移植手術之前咧，佢寫一本嘢俾我，好簡單嘅嘢，就係講我嘅好處。即係我嘅即係令到佢好感激我嘅嘢。我睇到喊，其實好難得㗎。即係佢如果咁樣 care 我。我如果我唔去盡力去醫咧，醫唔醫都唔知啦。唔盡力去醫咧，好似好對唔住佢哋咁啊。佢亦都話俾我聽咧，你唔好諗住睇住媽咪好似冇咩嘢，其實佢翻身去都幾到喊。呢個係令到我好感動。所以一個人病咧，係全家都係受影響嘅。所以我喺呢個醫療過程之中咧，我好努力。佢叫我做完之後咧，要行圈啊，剩嗰啲，佢行1個圈，我行2個；佢行2個，我行4個。變咗咧，我出院嘅時候，啲醫生同我講，佢話佢係一個係優秀嘅病人。其實我都鼓勵大家，如果係病嘅話咧，康復嘅時候咧，係盡量做多少少運動，係可以幫到你。我感恩嘅時候咧，醫生同我講，佢話感恩大家都應該做啦。佢話但係咧，你可以嘅話咧，盡量去做下義工啊，幫下其他嘅病人。呢個大前提咧就係佢講咗呢個會俾我聽啦。呢個即係所謂肝臟移植健康會啦。話佢呢個主題咧就係復生不忘助他人。好有意義。即係其實復生即係我係得翻條命翻嚟，自己可以生存到。我要感激捐肝俾我個人。希望將呢個感覺即係幫翻第二啲人。將佢一路流傳落去。我呢個覺得我係好有意義嘅呢樣嘢。我哋去探訪一個比較年紀長一啲嘅老人家，佢好負面嘅充滿負能量嘅。我哋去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啲負能量，我哋係幾個義工一齊去嘅。然後跟住話俾你聽咧，我哋其實幾個都做咗移植㗎。呢個20年，嗰個15年。我呢個2年半咁。做咗，當佢講完俾佢聽之後咧，佢個樣係唔同咗，隻眼好似發光咁。咦？唔係啊嘛？佢話乜？你咁嘅樣都似做咗咩？即係你咁多口水，咁多嘢講原來係做咗個移植咁。即係我做咗，我都可以咁喎。就係咁樣。
咁令到佢咧係增強咗個自信心啊！即係如果佢做完呢個手術嘅話咧，佢可以好似你咁喎，你見到佢眼發光同埋有啲微笑咧，你個心係好滿足嘅去做呢個義工。